咁多乳鴿啊你？係啦。喂，阿叔，乳鴿。呢度女性豬油特區嚟㗎噃，好啊借開啦你。垃圾車起死回生啊！豆腐仔，你咁都得啊？啊？點解唔見咗你撞親嘅車嘅？豆腐仔，使唔使用個頭位俾你咁啊？唔使啦，等陣揸快啲，我有嘢趕住做。帶住佢啊！唔使啦，梁家有嘢同你講。唐海，你聽住，京一係個職業車手，但係職業車手都有毛病嘅。唔使話我聽，我一定要認佢。咁我咧？你都係啊！賽事可以隨時開始。5、4、3、2、1，Go！呢啲叫戰術。咩啫？睇賽車嘛，睇賽車梗係嗌㗎啦，嗌啦！解釋你哋啊嘛，靚妹，嗰啲專業車手跑下路過親油灣都係直角咁樣啊，留一次個位嘅。
翻我哋咯喎。咁後面架車，我幫你頂住佢，你顧掂你自己先啦。真係估唔到，巴六同埋 FC 竟然可以救到職業車手嘅頭，但係E3一啲都冇放鬆。雖然大家嘅方法唔同，但係巴六同 FC 漂移入彎嘅速度實在太快，睇怕E3都幾難對。使唔使擋住佢？太遲啦！